點解會俾人哋睇唔起？因為可能真係你唔係好夠勁。點解人哋睇死你係因為你可能做啲嘢做得唔夠好。咁睇你唔到就因為喂，咁你真係仲係 nobody 啊嘛，咁咪試下 be somebody 咯。咁呢啲都係另外一款嘅激勵，唔係話淨係話喂加油啊努力啊咁樣。OK 有呢啲 bonus 多謝，但係如果有呢一啲話收皮啊你，佢成世冇發達嘅，日招咁樣。如果呢啲說話可以變成養分、變成燃料，激勵翻你嘅話咧，其實呢啲人咧都係你生命入面出現嘅菩薩嚟嘅。所以我諗，如果呢一刻你係經歷緊呢一個可能人生低潮，或者有啲迷茫，因為俾人哋質疑嘅時候，試下唔好聽呢一啲嘅噪音，唔好將個注意力集中喺呢一啲對你冇乜幫助嘅聲音，或者係語言，或者係呢啲嘴臉上面，相信翻自己多啲咯。我都係嗰句，我覺得堅持落去做一件你覺得都真係啱嘅事，而對個社會、對個世界都係有幫助嘅話咧，都係會有美好嘅事發生喺你身上。